我哋針對講一講洪拳嗰個喺個拳法裏邊點樣去理解翻嗰個應用上邊嘅特性啊。咁或者佢要求啊，會唔會有啲細微嘅嘢我哋係察覺唔到咧？啊，會唔會又會因為咁樣而出咗偏差咧？係因為花錯咗時間咧，練錯咗功夫咧，就真係到一場空。係咧，你都要知道佢嘅需要咯。你唔知佢需要，咁你點知道喺邊方面下苦功咧？咁我舉下例子先。好，咁我揾下教練幫下手好嘛？咁你做幫我睇睇啊。好啊。睇睇我有咩問題，提一提我啊。好。嗱，咁我哋譬如洪家，我哋就抽呢個弓字伏虎嘅一段啦。喺弓字拳最尾嗰段嚇，拉馬一頂，碌踭撇，回頭疊掌莫言辭。咁呢一度喺個拳譜入邊咧，就會用呢一個簡單用一個七言嘅好似打油詩嘅方式，去到表達咗呢組動作。好啦，咁我哋一拉馬頂踭，一碌一撇咧，個問題係出於呢度啦。頂踭一碌，跟住提腳跳，呢個動作個問題出於喺呢度。有咩分別咧？兩者嗱，我做過後者，做多次。呢個穿橋，拉馬一頂，跟住碌踭撇。好啦，睇唔睇到個分別啊？係咪好近似啊？係啦，好近似。咁我哋又試下，佢原意係做咩喎？本身呢個動作有咩作用？係教練唔該。好啦，咁我呢度一抽，嗱，我穿一揼，我打除，我呢個踭打我，咁所以我就要揼個馬一拉順勢啦，因為佢打我，所以佢就會幫我拖咗過嚟呢邊。好啊，拖咗跟住一碌踭，嗱呢個踭冚落去，一壓，嗱呢個壓住。咁如果我壓落去，佢就發勁將我打出咧，咁我所以呢個撇咧就係要提膝喺呢邊撇。咁呢個撇咧就我哋成日都有一撇，千字一撇。咁呢個同埋咧呢個撇咧就係個人撇開、撇走啊，撇甩咗呢個撇。好啦，我哋睇翻個動作咯喎。咁如果我喺呢個動作裏邊，我一揼，好啦，我頂踭，其實我頂踭嘅作用唔係頂後邊嗰個啊。所以你頂踭係因為呢個係一個退動嘅方式，俯退動嘅方式。呢個踭，因為你係以踭消踭，佢打你一踭，佢攔踭打你，因為我打進步一打，佢打我踭，咁所以我就以踭消踭，順勢一拖，一大個人就喺我前邊。所以我碌踭，個踭一冚一壓，好啦。咁所以我一壓住，同埋一個踭碌落去，可以打踭。咁所以一定要貫練門，同埋如果你壓佢唔低啦，你會反問啦，壓佢唔低啦，跟住佢會頂翻你轉頭。如果我將個膝頭哥一壓嘅時間提膝向呢邊，咁我做唔做到下一個動作咧？我做唔到下一個動作。咁所以你喺提膝嘅技巧裏邊，一頂其實你係要將個人咧就化佢頂撞你嘅力，去反攻你嘅力，然後換腳，左腳吊馬咧，其實係一個暗腿。咁啊落千字一撇就跌加呢個啦，唔知呢度唔講得咁清楚啦。OK， 咁如果佢退到啦，反攻啦，咁啊跟住做埋後邊嗰啲。好啦，咁啊，暫時打住咁多先嗱，即係好似穿橋一拳，跟住好，唔該晒。即係啲好細微嘅位啊！如果真係唔學清楚咧，好容易打錯，同埋咧就用錯方向，師傅。係啊，同埋最重要就係話，如果你唔清楚嘅時間，我哋就係打慣咗啦。我哋一碌
提膝，係跟住轉身啊，同埋一樣嘢喎。如果你隻腳係後抽嘅話咧，飛起咗後抽，咁你就攝唔到馬嘅喎，同埋你會飛真係飛起咗嘅喎。係，阿教練唔該。呢個就係好細微嘅位置啊，師傅啊。呢個係啊，係啊，所以你唔知佢要求嘅時候，我哋咪用錯功咯又，係嘛？呢度嗱，我慢少少啊。好啦，你可以上步，跟住我咁樣喎。咁我其實冇方向，係咪？再加埋就話我呢個手啊，好啦，就算我呢個提身啱數啊，我呢個向呢邊走啦，但係我咁咧向後踢就唔能夠將佢嘅來勢同埋勁力化解，有機會俾佢撞咗出去。咁個就係將個膝頭哥向呢邊走咯，係咪？其實你嘅腳係咁樣攝馬嘅喎，得唔得喎？入邊帶又好，踢打摔拿嘅喎。係。哇！呢啲位成日練錯啊，師傅真係啊，有時係啊。係個攝馬嘅喎。好，唔該晒。呢個位咧，如果唔講清楚咧，就留意唔到嘅。係。咁我學功夫咧，咁咪要留意啦。係。有時向後踢一踢，好似好型咁啊，好靚。向後踢就另外一樣嘢嚟嘅。係。咁我哋要知道到底佢係咪向後踢？個作用喺邊度？係。其實個作用喺邊度咧？咁你要睇翻前文後理。即係向後踢咧，其實有另一招嚟嘅。不過呢招裏邊咧就應該唔向後踢啦。係啦，呢招就唔係呢招啦。特別就算我唔向後踢，咁我就咁夠唔夠用咧？即係我就咁提一提腳夠唔夠用咧？會唔會淨係掛住踢個籮柚咧？咁就差之毫釐，又貿易千里㗎咯。